我啲古玩好靚㗎，幫襯下，睇下。走啊！望咩行啊？行啊！出門！死老嘢，你仲唔行開？你講乜嘢？我叫你死老嘢啊，仲唔行開？老闆，俾翻你。打交喎，唔得，不能夠多管閒事。打明，我哋今日敏中六殺就要同你做記。唔得，6個打1個，仲係打個老人家添，兩出鬧都唔理啦。老人家，唔使怕，官少爺幫你手。你自走去。不堪人咩事？有個地會入去啊，大佬！入得去啊！頭先走咗個花靚仔喺邊度？真係唔知啊！花到食神，點做下手？高進忠出嚟，大膽狂徒，敢直呼你高提多個名字，同我扯！在下就係高進忠，呢位高人唔知有啲咩指教？你就係高進忠，在下好似同呢位高人素未謀面，閣下你就係躍戰江湖，自稱天下第一嘅高進忠。天下第一？廢話少說，喐手！大人，你見點啊？咁樣就叫天下第一，簡直係放屁！眾護法聽令，達摩羅漢陣，菠蘿漢陣，退下！退下！金剛伏虎陣。外面咁嘈，發生咩事？師尊不得了啦！白眉道人破咗4大護院，就嚟帶兵攻到入嚟啦！白眉，大師，係咪朝廷派兵圍捕啊？你唔怕講咩？高進忠帶兵嚟捉拿你哋，我諗住以4大護院可以擊退佢哋。估唔到佢帶嚟嘅白眉道人武功高強。師傅而家帶陣擋緊佢，但係擋唔到幾耐㗎啦，師尊。白眉係個武痴，比起佢師弟馮道德嘅武功高出1000萬倍。我睇師傅都係在佢之下。等我出去。洪施主，你哋唔好出去。而家清兵將少林寺團團圍困，你哋咁出去，盞係白白送死㗎咋。佢哋係為我而嚟。如果我再唔出去，就會禍及法門聖地，傷害無辜。爹，我同你共同進退。好，洪施主，請你三思啊！大師，你唔好再阻攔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你對我嘅恩惠，我仲未報答。
我唔可以為咗個人嘅安危以禍及少林。今次點危險我都要搏一搏。洪施主，我仲有一個辦法可以擊退佢哋。少林陣法不外如是。師兄，你果然不同凡響。入嚟，入少林。八眉，你嚟搵我做咩？方世玉，我再問你一次，你肯唔肯做我徒弟？你簡直多此一問。係唔係要我鏟平少林寺，你先肯做我徒弟？我話俾你聽，就算你今次唔上嚟，我都好想揾你為洪總舵主報仇。就憑你。好，如果喺3招之內我輸咗俾你，我就做你徒弟；如果唔係，你就要做我。世玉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冇資格做我徒弟。百明，你嚟得啱。今日我要為洪大俠報仇。阿彌陀佛，老和尚，你終於肯出手啦！好，善哉善哉，施主，你何苦出別人啊？都係親未諸聖大錯之前，收手罷啦。老和尚，你口氣都幾大，赤龍都死喺我手上，何況係你？呢三德，施主啊，唔通天下第一嘅名譽對你真係咁重要？冇錯，天下第一就係我夢寐以求。阿彌陀佛。金鐘罩護身，方丈冇可能摸到佢。罩門必在36院之中，我諗方丈應該知道。師傅，不自量力，我今日唔想大開殺戒。三界雖然揾到佢嘅罩門，但係佢功力深厚，唔容易傷害到佢啊！我知道佢係邊個，佢就14阿哥問題。白尾，洪庭南別來無恙嘛，託你洪福。你個卑鄙小人！好在我同我師兄及時趕到，如果唔係俾你坐收漁人之利，你夠膽搶我個人？高進忠，我睇你今次仲有咩講？先殺咗佢！道長，當時情況混亂，洪熙官嚟救人，我為咩俾佢救到，所以我捉走洪庭南啫。你帶洪庭南走，點解帶洪庭南上北京？福建唔係我地方，處處危機，我唔帶佢上北京，點保證佢安全？師兄，你冇信佢啊！道長，請信我。冇錯，我要同洪庭南決鬥。道長，師兄，冇啊！
應承咗同白眉決鬥，你哋唔准插手。洪庭南果然係手來員。我係你14皇叔啊！真係估唔到，望來望去，望之不似人君，所以你應該信嚟。朕會遵守諾言。天下只有一個朕，朕就係我就係朕。宏力該死，亂講説話。朕等咗40年，天下始終都係屬於朕嘅。朕文才武功，天下第一。你同雍正根本就冇得同我比，係完全冇得比。當然唔及得我。當日雍正以陰謀奪我皇位，今日我總可以洗脫呢一個奇恥大辱。人嚟，備酒。等等，既然你係雍正嘅親生仔，父債子償，我嚟同我斟酒。茶。皇帝俾人侮辱，你望都唔望，世上邊有呢一種咁嘅太監啊？方世玉，愛得我何咩？你呢隻漢狗，我早知道你唔捨得呢個皇位，你早做係白費心機，揾埋呢班傻瓜嚟陪葬。方世玉，最可惜係你早嚟揾朕大將軍喺度俾你做，而家太遲啊！機長都同你做，你呢班反賊，通通都要殺！
都冇辦法揾到啦。朕嘅武功係天下第一。美官，美官，大師，細友，洪基官，你阿爹都死喺我手上啊，何況係你？我正要向道長嚟請教。佢係14王子，佢想做皇帝，阻止我哋漢人恢復我哋嘅江山。推唔推翻到清廷，關鍵就喺佢身上。睇嚟你唔可以唔死。朕係無敵，打唔死噶。你用嘅係咩拳法？仲未有名。朕嘅金鐘罩可以破天下所有嘅拳法。大師，雖然佢越位極傳拳，但係佢識越位轉移，你小心啲啊！做呢個皇帝，冇人阻止我做皇帝。我係朕就係我。周女戰。俾翻你！我石頭鴻福齊天，我唔會就咁輸俾你㗎！你害人終害己，你啲箭有毒㗎。